揭開迷霧，係咪就可以睇清真相？各位迷霧嘅老友記，新年好啊！我係頻道主迷霧先生。今期過年呢，我哋唔好講埋晒啲打打殺殺嘅嘢啦，鬼鬼怪怪故事之類嘅，我哋擺埋一邊先。今期我將會化身成為 Master Cyber 賽博大師，同大家講下春節嘅玄學，睇下可以點樣轉運嘅。咁啊，過年啦，係咪心情好似過山車咁呢？一邊呢就阿媽打電話嚟問幾時翻嚟食團年飯啊，咁個心都亂粒粒嘅。但另外嗰頭呢，又會俾啲親戚啦、姨媽姑爹咧輪番咁去轟炸吓。年終獎幾時出啊？商量有冇啊？拍拖未啊？幾時輪到你請飲啊之類嘅。咁啊，再加埋公司年會啊，可能又話要搞下表演啊。咁啊，親戚啲細路仔呢，禮物啊未買好啊，利是未封好啊，咁啊又要呢度去嗰度去啊，咁樣樣。咁啊個腦咧真係亂過亂世佳人吓，呢啲完全明白嘅。所以喺呢度呢，我亦都唔會同大家講啲咩大道理啊，亦都唔會教你話正經嘅傳統禮儀係點啊，以前嘅春節係點啊，即係講埋晒舊屎吓。嗱，今日呢，我哋要做嘅係一場真正屬於我哋自己嘅 Cyber 嘅同埋 Punk 嘅一個春節心理預案同埋燒氣注入儀式。簡單啲嚟講呢，就係我哋用我哋最熟悉嘅嘢食、最經常去嘅地方，同埋收收埋埋嘅手機 emoji 重新去解碼過年呢個大型嘅主題樂園。我包保呢，全程都唔會有咩科學嘅根據，但係一定充滿生活氣息。雖然唔保證能夠100%轉運，但係最起碼呢，可以令你笑住咁去面對呢個溫情同壓力共存嘅春節。好啦，廢話少講，我哋馬上進入廣府 Cyber 新春遊樂園。如果你中意聽奇聞怪談，又或者奇案怪案懸案，歡迎你 subscribe 本頻道，俾個 like， 撳叮叮鐘。我哋第一個區域呢係能量場啟動區。正所謂入屋就要叫人，入廟就要拜神。新春頭想有個好運勢呢，個場最緊要 set 靚仔佢。咁我哋呢代人呢，同老祖宗嘅連接。可能淨係得翻除夕嘅嗰餐團年飯同埋微信入邊嘅家族群啦，所以呢，我哋要用我哋自己嘅方式去布置好一個風生水起嘅數碼化空間。第一件法寶呢，我稱之為財源廣進 WiFi 發射塔。即係你屋企咧要有 WiFi 啦，一定要有部路由啦，又或者叫做 router 啦吓。咁你試諗下啦，而家乜嘢最重要呢？當然係信息同埋連接啦。財運、桃花運、事業運，邊樣唔係靠人脈嚟打通嘅？邊樣唔係靠信息嚟提供方便嘅？所以咧，過年期間，請你咧攞個全新嘅、最靚、最索、最紅嘅利是封，入唔入錢都得。不過咧，入咗錢咧，你要注意，唔好俾人數走咗就係啦。跟住咧就套住個 router， 套住佢其中一條天線。呢個動作咧，寓意就係萬兆寬大，財訊直達。如果你個 router 咧係隱形天線嘅話咧，咁都唔緊要嘅，就將個利是封貼實 router 嘅頂部，咪再揾支咧金色嘅發財筆喺上高寫個發字。呢個咧就加強版嚟嘅。原理係啲乜嘢咧？就係通過呢個儀式感去提醒你自己，新嘅一年要主動咁去接收好信息，拓展好人脈。咁當然啦，實際效果咧，可能係你阿爸阿媽經過嘅時候咧，就會問你：喂，做乜嘢啊？部機發燒啊？使唔使幫我貼散熱貼咁誇張啊？咁你咧就可以好權威咁答佢話：唔係嘅，呢啲叫做科技招財術。老豆，你 outdate 啦，輕鬆化解溝通，呢個咧就已經係第一個好運嚟啦。第二件法寶叫做聲色俱全驅霉音箱系統。呢個簡單啦，就係咧攞你部手機，又或者係 Bluetooth 嘅音箱。我唔係叫你播啲咩宗教音樂佛教音樂、道教音樂之類嘅，而係就係我哋由細到大聽開嗰幾首至尊嘅春節金曲，咩財神到咩歡樂年年咩迎春花之類。咁當然啦，就唔係話求其咁去播下，循環隨機咁去播，而係要 set 定一個吉祥播放程序。年28洗邋遢嘅時候呢，就大聲咁播財神到，寓意就將窮氣同埋啲衰氣好似垃圾一樣掃走。大除夕嗰晚食團年飯呢，就播歡樂年年營造氣氛。年初一朝頭早，你一起身第一件事呢，就播迎春花叫醒晒全屋嘅好運。重點嚟啦，年初一朝頭早播歌嘅時候呢，你係拎住部手機由大門開始順時針兜住全屋行一個圈，要確保每一個角落頭都聽到歌聲。呢個儀式呢，叫做音波灑淨福滿家園。咁當然啦。呢個就我吹水吹出嚟嘅啫，
不過有科學嘅講法嘅，就係話愉快嘅音樂確實可以提升你成個人嘅心情嘅。咁心情好呢，就自然睇乜嘢都順，個氣場就會上嚟啦。咁至於隔籬屋會唔會投訴呢？咁如果佢都係播緊同一首歌嘅，咁大家有共鳴啦，係嘛？第三樣法寶呢係最貼身而又最實際嘅，叫做個人氣血充電站。嗱，望下我呢杯嘢，鹹檸檬、七喜，再加2粒話梅。呢杯呢就唔係普通鹹檸七噃，我願意叫佢做金銀滿屋歡喜特飲。鹹檸檬個樣成個金幣咁，七喜有個喜字當頭，直頭好意頭添啦。話梅代表嘅呢就係心想事成，用嘅杯呢就最好係嗰啲透明嘅玻璃杯，可以睇到有啲氣泡不停咁湧上嚟嘅，象徵住運勢步步高升。每日晏晝3點幾，喺你最攰最眼瞓嘅時候呢，就整翻杯呢啲嘢嘆嘆佢，慢慢飲，然後望住啲氣泡不停咁飆上嚟，個人亦都可以唞唞。咁佢玄學嘅作用呢，就係補充你嘅喜氣嘅能量場。咁實際作用呢，其實就係咖啡因同埋糖分呢係有提神嘅作用嘅，而維生素就可以補充體力，幫你應對行花街拜年打麻雀呢啲高強度嘅春節活動。咁當然啦，記住嘅係自己嘅身體先至係最大嘅本錢。精神爽利一定要 keep 住，咁先至可以接住啲好運嘅。搞正咗個場之後呢，我哋嚟到遊樂區嘅核心遊戲區域，叫做運勢解碼中心。呢度呢 set 咗3個經典嘅遊戲，分別對應嘅係財運、人際運同埋娛樂運，即係桃花運吓。我哋呢用好地道嘅工具呢玩佢。咁首先第一個遊戲呢叫做全盒探秘財運迷宮。請你屋企呢整翻個全盒。咁你話如果冇全盒咁點算呢？唔緊要，任何一個有蓋嘅罐可以擺啲入啲零食就得噶啦。咁最好呢就係撈埋佢一齊，有甜嘢例如糖之類嘅，有鹹嘢例如堅果類，有香嘅嘢例如瓜子。咁遊戲規則好簡單嘅啫，合埋雙眼，心入邊認真咁諗一個關於錢嘅問題，例如我今年有冇得升職加人工呢？又或者我投資嘅嗰隻股票會唔會漲到砰砰聲，我有錢入袋呢？然後你伸隻手入個罐度，求其摸一樣嘢出嚟。好啦，我而家就嚟示範啦。咁我嘅問題呢就係，今年會唔會橫財就手有啲好嘅手氣呢？伸手摸入去呢，摸出嚟嘅係糖冬瓜。解讀嘅時間到啦。糖冬瓜外表潔白，內裏清甜，而且質地有啲韌韌地。呢個呢係一個非常有趣嘅象徵嚟嘅。佢話俾你知係你嘅財運，尤其是偏財運，例如抽獎、投資短線獲利等等呢，就可能需要啲耐性同技巧，慢慢去掂佢。外表睇落去嘅機會可能好白淨、好明顯，但係實際操作落去呢，可能又會有少少銀，唔會一鑊就搞掂。如果粒糖冬瓜外邊仲揩滿咗糖霜嘅話呢，咁啊更加有意思啦。代表住嘅呢，外邊包裹咗一浸糖衣。睇落好似好吸引，但係你要小心分析裏邊嘅實質裏邊粒冬瓜會唔會過期壞咗嘅呢？所以呢，今年嘅財運提示就係，見到有着數有好嘢，見好就收，唔好衝動，就好似食糖冬瓜咁，慢慢嗒，慢慢品，睇清楚啲條款。口訣就係橫財就手，唔好貪，分析清楚，慢慢嘆。第二個遊戲係麻雀牌局人際攻防戰。拎出你副麻雀，當然啦，你如果屋企冇麻雀呢，就揾手機揾翻張麻雀牌咁嘅圖片就得噶啦。呢個遊戲呢係模擬你喺拜年嘅時候會遇到各式各樣嘅人物同埋問題，你呢就將副牌洗亂佢，然後抽一隻出嚟，甩到啲乜嘢就代表你會遇到邊一類型嘅高人。譬如呢，我就甩到一隻紅中。好啦，紅中代表住嘅咧就係中心人物，通常係家族裏邊最有話語權、最中意做總結嘅長輩，比如話大伯父大姨媽之類啦吓。咁佢哋嘅問題咧，往往唔係具體嘅問題，而係一啲好有人生指導意義嘅，比如話喺後生仔做人呢最緊要腳踏實地，就算乞食腰骨都要挺直。面對呢一類型紅中類型嘅親戚呢，最好嘅策略就係唔好駁佢，唔好口噏噏，亦都唔好太過詳細咁去匯報，而係一味岌頭，一味話係，再整翻個高度嘅讚美。
大伯父、大姨媽，你講得真係有道理啦。我成日覺得你睇嘢真係好鬼通透，我要多啲跟你學嘢至得。飲茶呢件燒賣正啊！即係呢，將佢嘅指導轉化成你對佢個人魅力嘅認可，咁佢 happy 時，你又可以輕鬆過骨啦。再嚟整多隻，呢次係白板。白板代表住嘅可能係一啲你唔係咁熟，但係又唔可以唔打招呼嘅親戚，又或者啲老豆老母嘅老友啊咁啊。咁啊，同佢哋傾偈呢，就好似對住塊白板咁，有啲空白又好鬼尷尬。咁啊，應對嘅策略呢，就係萬能話題填充術。核心嘅問題有3個。第一係身體健康，哇，阿姨你精神好好啊。第二就係要讚美對方子女，你個仔咁叻，讀邊間大學呢？其實你根本就唔知嘅。第三，討論共同嘅回憶，譬如話細個嗰時見過你嘅，你係咪住喺邊條村啊？咁記住，目的唔係大家要有幾咁深交，係要完成呢一場社交禮儀。呢副麻雀牌咧，就好似你嘅社交預案一樣，抽中乜，心入邊就有個底啦。第3個遊戲，新春 emoji， 心情運勢連連睇。首先係打開你嘅 WhatsApp 又或者 WeChat， 去到你最近經常使用又或者收藏嘅 emoji 裏邊，迅速咁抽出3個你覺得最代表開心、輕鬆同埋放鬆嘅表情。譬如有啲人會用笑到喊啦、慶祝啦或者安心啦等等咁而家呢，就解讀呢3個你揀出嚟嘅 emoji 嘅符號啦。笑到喊嘅呢個表情呢，代表住你內心嘅深處其實好需要釋放同埋宣洩嘅。新年期間無論有幾忙都好，記住留夠時間俾自己做啲真正開心嘅事，譬如話搵班老死打下機咁，睇幾套無厘頭嘅喜劇笑到飆眼淚，咁呢就最好嘅提升運氣嘅方式啦。而第2個表情，你可能經常用慶祝呢個表情，咁預示住呢，你其實對新年有期待同埋目標嘅，唔好齋得個諗，可以將一個小目標，比如話學整一道賀年餸，又或者睇完一本書，連同呢個 emoji 表情設喺一個當眼嘅位置，提醒自己去慶祝每一個微小嘅目標達成。第3個呢，可能係安心呢個表情，呢個最關鍵啦。佢提示你終極嘅好運其實係源自於內心嘅平靜。拜年嘅時候遇到啲煩心嘅嘢，不妨喺心入邊默念呢個 emoji， 深呼吸，話俾自己啲所有嘢都會過去嘅。飲翻啖茶先，咁你對待自己嘅心情係點，呢個世界就會用一種點樣嘅方式嚟回饋俾你噶啦。玩完遊戲啦，攰攰地啦係嘛？咁我哋進入遊樂園最後嘅一個區域，舒緩區，叫做年後身心復位療養站。我哋要現實主義啲嘅，新年狂歡之後就必然會有一個假期綜合徵嘅狀態。如果唔係，又點會話年初4咁嘅面口呢？等我同你傾下，預測下點樣可以軟着陸啦。首先係健康預警，我大膽咁去推測，翻工嗰朝呢，你會面臨以下嘅幾種狀況。第一，口乾舌燥，因為過年食得煎炸嘢同埋堅果嘢太多。第二，對住塊鏡覺得自己肥腫難分，因為呢啲飯係連番咁轟炸，又團年飯又開年飯又春茗，一輪接一輪食個冇停。第三，就係對住部電腦又或者翻工，有種強烈嘅靈魂未歸位嘅感覺。唔使驚，呢個係普遍嘅現象。呢種現象呢，我將佢稱之為春節後群體。針對以上嘅症狀，我設計咗個3日溫和復位計劃，你可以呢提前幾日開始試運行嘅。咁第一日呢，主題係清理，唔係叫你大掃除噃，年28洗邋遢已經洗到攤攤腰啦，你又整多鑊？唔係，係要清理腸胃同埋手機。朝頭早一起身，飲翻一大杯暖嘅蜂蜜水，然後呢打開手機嘅相機，果斷刪除嗰啲影得唔靚仔，又或者純粹係為咗打卡而影落嚟嘅食物相亂晒大龍蒙查查嘅合照咁，清走手機裏邊嘅垃圾，同清走身體嘅垃圾一樣，都係會令人神清氣爽嘅。咁而食晏同埋夜晚飯呢，就盡量清淡啲啦。例如食翻碗粥清清腸胃又或者咧食啲清清地嘅湯粉麵之類啦。第二日嘅主題係聯結，進行輕度嘅社交同活動，可以約一約啲老友，
嗱，唔係食大餐噃，而係去行下街，去公園行下，又或者簡簡單單飲杯啡，傾下過年嘅得意嘢、魚嘢同飯嘢。夜晚呢就可以做翻個15分鐘簡單嘅拉伸活動，又或者呢拎支筋膜槍出嚟鬆下膊頭啊咁。目的呢係將身體從飯局嘅狀態同沙發嘅模式切換翻過嚟。而第3日主題係計劃開工噶啦噃。不過呢一日要做嘅唔係馬上投入到瘋狂嘅工作當中，而係嘥半個鐘頭嘅時間打開本筆記簿，又或者呢喺電腦度開一個空白嘅 page， 隨意咁寫低新嘅一年你最想做嘅3件小事。譬如話可以係每個禮拜煮一次飯啦，學唱一首新歌啦，又或者儲一筆小錢啦等等。唔好寫得太大，要具體，要實現得到，要可操作。寫低嘅過程其實就係一個將散亂嘅心思重新匯聚起上嚟嘅儀式。完成之後呢，又可以獎勵自己一個 emoji 啦。嗱，好啦，我哋嘅廣府 Cyber 新春遊覽完呢，導覽就嚟到呢度差唔多先。成個過程其實就係想同你講，新年嘅意義除咗係傳統嘅習俗之外，更加在於你點樣去經歷同感受。所有嘅儀式感，無論係傳統嘅定係我今日吹水吹出嚟嘅，最終都係服務於我哋自己心情嘅啫。嗱，而家呢，就係時候將個咪交俾我哋現場嘅每一位觀眾。遊樂園嘅精髓在於互動同分享。我哋呢玩3個互動嘅遊戲。第一個遊戲就係評論區我自叻許願池，唔好許個咩賺1個億啊之類嘅咁龐大嘅願望，唔現實嘅。我哋嚟啲實際啲，喺評論區嗰度講低，我希望新嘅一年可以成功咁整熟一盤完美嘅豉油皇炒麵之類嘅，或者任何一道你想挑戰嘅餸呢。又或者話我希望新嘅一年我可以有勇氣同某位疏遠咗好耐嘅老朋友講翻聲新年好。咁我呢就會喺許願嘅朋友裏邊隨機咁抽3位出嚟。嗱，唔係抽獎吓，而係我會根據你嘅願望寫一段專屬嘅搞笑而又勵志嘅粵語打氣金句嚟覆你。咁等你呢可以截圖保存落嚟，或者呢做你手機嘅 page 又得，又或者係貼起佢做你動力嘅來源又得。嗱，遊戲2就係廣府禁忌大晒冷。我哋廣東人嘅禁忌真係五花八門嘅，得意過電視劇。咁啊，請你喺評論區裏邊寫出你聽過或者你屋企執行緊嘅最騎呢、最特別嘅一啲春節嘅禁忌。例如話年初一唔可以洗頭啦，會洗走晒啲運氣嘅。又或者咧，年三晚要將啲鉸剪啊、刀啊之類嘅嘢全部收埋埋，驚有刀光之災。再冷門啲嘅都得嘅。咁我哋嚟定個禁忌大徵集嘅標準。獲得點讚最多嘅前2條禁忌呢，我應承大家，我會喺下一期視頻嗰度呢，專門為呢2條禁忌創咗一個現代科幻版，又或者心理學解釋版嘅故事。等大家笑下之餘都覺得，原來可以咁理解嘅。第3個遊戲就係好運接力嘅。如果你覺得今日呢20分鐘陪你度過咗一段幾輕鬆下嘅時間，又或者呢我嘅亂噏24係有某一句邀中咗你嘅，咁啊請你呢進行一個簡單嘅好運接力動作，就係俾 like 呢條片，然後 share 俾一個你覺得佢同樣咁需要放鬆下嘅朋友，又或者屋企人。你嘅呢個小動作對我嚟講呢係最大嘅支持嚟啦。而對你同埋你嘅朋友嚟講呢，就係一份笑氣同運氣嘅傳遞。咁我哋一齊用輕鬆同笑聲建築起一個屬於我哋自己嘅新年氛圍啦。嗱，最後無論你此時此刻身處喺邊度，係喺廣東咁濕冷嘅天氣裏邊拜緊年啦，定係喺香港擠迫街道上行緊街，又抑或喺海外隔住個 mon 思念緊家鄉，我都想借個機會呢同你講聲。祝你新嘅一年呢，唔單止心想事成，更加心曠神怡；唔單止龍馬精神，更加係松容淡定；唔單止財源廣進，更加係知足常樂。願你新嘅一年有傳統嘅溫度，亦都有自己嘅態度；有團聚嘅熱鬧，亦都有內心嘅清靜。我係迷霧先生，一個喺網絡世界同你吹水嘅老友。多謝大家呢一年落嚟嘅支持，我哋唔使等明年啊，得閒就見啦，保重。飲翻啖靚茶先。如果你中意聽奇聞怪談，又或者奇案怪案懸案，歡迎你 subscribe 本頻道，俾個 like， 撳叮叮鐘。我哋下期再見。